呢度2斤幾叉燒嘅啦，2斤多啲啦，起碼2斤1啦，整埋得咁少。我今日整一個黑叉燒嘅，黃酒啦、老抽同生抽啦、甜醋啦、糖啦、甘草、八角、桂皮、南乳。呢嚿豬肉就1K 啦。呢個醃咗1晚，其實就唔使嘅，醃幾個鐘都得嘅。要索乾佢，啲油脂得好細。得啦，切煎到兩邊金黃色就得㗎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兩邊金黃色煎嘅，有啲焦仲好啊。大約俾3-5水啦，睇見啦，得啦，呢個白芝士，即係滑啲，加啲葱落去好味啲啊，有葱有蒜啊，隨意啦，自己落嘢，自己食嘅。糖粉啊，兩邊落辣一辣佢，熄咗個爐先，滴唔多糖粉。得啦，熄咗。叉燒啊，整好啦。呢度2斤幾叉燒嘅啦，2斤多啲啦，起碼2斤1啦，整埋得咁少。